小圓姐姐，呢個 Damon 第一次上我直播，唔知點買啊？呢個筍好好食嘅。我私信你。呢個葉黃素呢，我哋平時呢，我哋乜嘢嚇？我哋平時呢，葉黃素呢，我哋買係我9蚊係咪賣5盒嘅？以前係咪？買一支支裝嘅，但係呢一個葉黃素呢，啲小朋友好中意食，因為佢軟糖嚟，好正。然之後呢，我哋今日啊59蚊9呢，平時呢係幾多盒嘅呢？59蚊9呢，平時係8盒嘅你成箱噶啦，嗱你哋自己睇睇成箱噶啦。冇錯，平時8盒嘅嚇，你哋平時有幾多人買？今日要幾多人買？因為啲小朋友放假呢，佢隻眼唔係經常睇電腦嘅。我有我嗰個葉黃素呢，佢係一粒粒嘅，嗰啲小朋友唔中意食嘅。咁我呢一個葉黃素呢，佢係糖嚟，好好食嘅呢個軟糖。我攞俾你睇睇嗱。如果你哋隻眼睛平時唔係幾舒服嘅，你可以買。佢59蚊9呢，佢8盒59蚊9 8盒。今日一盒30粒。咁今日呢，你去到阿小圓姐姐直播間呢，佢俾到10盒59蚊9，抵唔抵啊？我哋平時賣99蚊咪5盒嘅，59蚊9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係咪10盒？係。咁然之後呢，因為我冇咁多嘅，我再申請多2盒俾你哋，即係等於59蚊9 12盒。葉黃素啊，眼睇唔到嘢嘅中老年人、小朋友經常睇電視嘅，隻眼散某光嘅、青某光嘅、內某脹嘅，你都可以99蚊，唔係59蚊9係咪59.9。59蚊9。小圓姐姐，呢個 Damon第一次上我直播，唔知點買啊？呢個筍好好食嘅。我私信你。呢個葉黃素呢，我哋平時呢，我哋乜嘢嚇？我哋平時呢，葉黃素呢，我哋買係我9蚊係咪賣5盒嘅？以前係咪？買一支支裝嘅，但係呢一個葉黃素呢，啲小朋友好中意食，因為佢軟糖嚟，好正。然之後呢，我哋今日啊59蚊9呢，平時呢係幾多盒嘅呢？59蚊9呢，平時係8盒嘅你成箱噶啦，嗱你哋自己睇睇成箱噶啦。冇錯，平時8盒嘅嚇，你哋平時有幾多人買？今日要幾多人買？因為啲小朋友放假呢，佢隻眼唔係經常睇電腦嘅。我有我嗰個葉黃素呢，佢係一粒粒嘅，嗰啲小朋友唔中意食嘅。咁我呢一個葉黃素呢，佢係糖嚟，好好食嘅呢個軟糖。我攞俾你睇睇嗱。如果你哋隻眼睛平時唔係幾舒服嘅，你可以買。佢59蚊9呢，佢8盒59蚊9 8盒。今日一盒30粒。咁今日呢，你去到阿小圓姐姐直播間呢，佢俾到10盒59蚊9，抵唔抵啊？我哋平時賣99蚊咪5盒嘅，59蚊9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係咪10盒？係。咁然之後呢，因為我冇咁多嘅，我再申請多2盒俾你哋，即係等於59蚊9 12盒。葉黃素啊，眼睇唔到嘢嘅中老年人、小朋友經常睇電視嘅，隻眼散某光嘅、青某光嘅、內某脹嘅，你都可以99蚊，唔係59蚊9係咪59.9。59蚊9。小圓姐姐，呢個 Damon第一次上我直播，唔知點買啊？呢個筍好好食嘅。我私信你。呢個葉黃素呢，我哋平時呢，我哋乜嘢嚇？我哋平時呢，葉黃素呢，我哋買係我9蚊係咪賣5盒嘅？以前係咪？買一支支裝嘅，但係呢一個葉黃素呢，啲小朋友好中意食，因為佢軟糖嚟，好正。然之後呢，我哋今日啊59蚊9呢，平時呢係幾多盒嘅呢？59蚊9呢，平時係8盒嘅成箱噶啦，嗱你哋自己睇睇成箱噶啦。冇錯，平時8盒嘅嚇，你哋平時有幾多人買？今日要幾多人買？因為啲小朋友放假呢，佢隻眼唔係經常睇電腦嘅。我有我嗰個葉黃素呢，佢係一粒粒嘅，嗰啲小朋友唔中意食嘅。咁我呢一個葉黃素呢，佢係糖嚟，好好食嘅呢個軟糖。我攞俾你睇睇嗱。如果你哋隻眼睛平時唔係幾舒服嘅，你可以買。佢59蚊9呢，佢8盒59蚊9 8盒。今日一盒30粒。咁今日呢，你去到阿小圓姐姐直播間呢，佢俾到10盒59蚊9，抵唔抵啊？我哋平時賣99蚊咪5盒嘅59蚊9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係咪10盒？係。咁然之後呢，因為我冇咁多嘅，我再申請多2盒俾你哋，即係等於59蚊9 12盒。葉黃素啊，眼睇唔到嘢嘅中老年人、小朋友經常睇電視嘅，隻眼散某光嘅、青某光嘅、內某脹嘅，你都可以
99蚊，唔係59蚊9係咪？ 59.9。59蚊9。小圓姐姐，呢個 Damon 第一次上我直播，唔知點買啊？呢個筍好好食嘅。我私信你。呢個葉黃素咧，我哋平時咧，我哋乜嘢嚇？我哋平時咧葉黃素咧，我哋買係我9蚊係咪賣5盒嘅？以前係咪？買一支支裝嘅，但係呢一個葉黃素咧，啲小朋友好中意食，因為佢軟糖嚟，好正。然之後咧，我哋今日啊59蚊9咧，平時咧係幾多盒嘅咧？59蚊9咧，平時係8盒嘅你成箱噶啦，嗱，你哋自己睇睇成箱噶啦。冇錯。平時8盒嘅嚇，你哋平時有幾多人買？今日要幾多人買？因為啲小朋友放假咧，佢隻眼唔係經常睇電腦嘅，我有我嗰個葉黃素咧，佢係一粒粒嘅，嗰啲小朋友唔中意食嘅。咁我呢一個葉黃素咧，佢係糖嚟，好好食嘅呢個軟糖喎。嗱，我攞俾你睇睇啦。如果你哋隻眼睛平時唔係幾舒服嘅，你可以買佢59蚊9咧，佢8盒59蚊9 8盒。今日1盒30粒。咁今日咧，你去到阿小圓姐姐直播間咧，佢俾到10盒59蚊9，抵唔抵啊？我哋平時賣99蚊咪5盒嘅，59蚊9 1 2 3 4 5 6 7 8 9 10係咪10盒？係。咁然之後咧，因為我冇咁多嘅，我再申請多2盒俾你哋，即係等於59蚊9 12盒。葉黃素啊，眼睇唔到嘢嘅中老年人、小朋友經常睇電視嘅，隻眼散某光嘅、青某光嘅、內某脹嘅，你都可以99蚊，唔係59蚊9係咪？59.9。59蚊9。